早晨，大家好，歡迎嚟到晨光暖愛心冰冰讀聖經嘅時候。今日預備咗一啲豐富嘅早餐俾你哋，希望你哋喜歡啦。祝福你哋有一個愉快嘅早上。聖誕節就到啦，你哋預備好禮物未啊？每一年喺呢個時候，我哋呢都會忙於為最愛嘅人去揀禮物。可能買一啲衫褲鞋襪俾家人啦，又或者電子產品送俾佢哋啦，甚至乎會計劃大家一齊食大餐，諗起就開心啦。但係開心還開心，如果我話你知，其實有一份最珍貴、最永恆嘅禮物已經為你預備好啦，而且正正就係等緊你拆開。今日我想同你哋分享呢份愛，呢份超越咗時間空間嘅禮物。呢份禮物源自於一份最單純又最偉大嘅愛。當我哋面對生活嘅高低起跌，面對迷茫同孤單嘅時候，我哋總係需要一份確實嘅力量去支撐嘅。喺約翰福音3章16節就講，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呢句說話係聖誕節最核心嘅信息。愛唔單止係一個嘅感覺，仲係一個具體嘅行動。神將佢最寶貴嘅獨生子耶穌賜俾我哋，呢個就係對世人無條件嘅承諾同拯救。喺呢個聖誕，無論你經歷緊啲乜，請記住，你並唔係獨自一人㗎。呢一份愛係對每一個生命嘅尊重同重視。佢話俾我哋知，你嘅生命係有價值嘅，你嘅未來係有盼望㗎。收到呢份禮物，並唔需要你做任何嘅嘢去交換，只需要你用信心去接受。就喺呢一刻，俾自己一個嘅機會，感受呢種從天而嚟嘅溫暖。親愛嘅天父，多謝你，因為你愛世人，將耶穌俾我哋，成為我哋生命中最好嘅聖誕禮物。求你喺呢個聖誕，將你嘅平安、喜樂同盼望充滿喺我哋每一個聽到呢段說話嘅心靈裏面。無論我哋面對乜嘢挑戰都好，都俾我哋知道你嘅愛永不離開。奉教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今日願你嘅心被呢一份愛去燃點，願你嘅生命充滿永恆嘅光芒。記得呢份禮物唔單止屬於聖誕節，仲係屬於你生命中嘅每一日。祝福你同你家人有一個充滿愛同恩典嘅聖誕。多謝你哋今日一齊聆聽神嘅話語。如果你喜歡呢條片，請 Like、Share 同訂閱。我哋下次再一齊讀經禱告啦。願主祝福大家，拜拜。
Light of Christmas shining bright, guide us through this holy night. In your glow we find our way on this blessed Christmas day. From the manger humble small comes a light to touch us all. In this warmth we share the glow, love and peace forever grow. Light of Christmas shining